港產片嘅精神就係一啲應該好百厭嘅嘢嘅，應該係我哋咩都夠膽講嘅。咁我覺得冇咩人夠膽講一個，或者係如果你合拍片，你一定唔能夠拍一個關於差人去嫖妓嘅故仔咯。咁但係即係嫖妓唔得啦，差人嫖妓更加唔得添啦。係。咁但係我覺得講嫖妓嘅過程裏面，可以有一個好正面嘅積極嘅意義，譬如係友情嘅成長啊。咁我覺得係一樣可以透過一件可能大家覺得係負面嘅事情去講一樣正面嘅價值。雖然有啲吊詭呢樣嘢，但係我覺得咁先至係港產片有趣嘅地方。